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天王星嘅。今日我哋唔打機啊，出街。嗨，我哋係啊，我哋嗰度好黑啊！直升機對面啦嚇！哇！你睇幾多人？今日係前面。做咩你要拍片啊？你拍片啊？點拍咁啊？啱啱前面嗰3個人。拍片係邊係我過嚟嘅，係呢度。拍片好嗰條係咪？喂！一黃金週嘅香港維港。好靚啊！Yeah！ 我哋喺你後邊。即係好強。好靚啊！同埋我呢度我唔可以開燈啊！呢度唔可以開燈就係因為已經好光啦。好靚啊！但係我反光我後面都哇！勁啊！呢度啊，見唔見到？有遊輪啊！哇！點解我唔係喺屋企拍，而係去到呢度就拍咧？就係因為我喺屋企唔得閒路，同埋而家幾點？等陣先。依家係7點43分，依家7點43分最適合睇遊輪。哇！成個海岸線。好似搞到佢。Oh my god！ 揸機揸好啲啊，歪曬啦。有意思。大家應該見到嗰個。哦。我哋。你哋喺一個咩橋位睇嚟？腦子壞掉。打機嗰一集我都係同今日拍嘅。哎呀！
見唔見到啊？演唱會啊！ helicopter Can I swim here? 你兩個 ，Oh my god！ 哦。哇！直升機啊！直升機啊！未見過直升機啊？我見過啦，大佬。哇！又有月亮照耀，架 helicopter 喺度。開閃光燈，哇！喂，我有帆船咯。啊，帆船邊度？你係咪想睇下地圖做緊咩？嗰邊啊！可以試下，又可以試下。唔都有錄影地。我哋見到啲燈閃下點啊？見唔見到啊？有隻船啊！唔清咯，成日開8K。海港城唔知喎。海港城好似係呢邊海港喎，城嗰邊。喺對面。大家想唔想睇海底啊？Yes。 OK 喎，影得。上次你極限衝去海港城嗰陣。做咩買？做咩要海港城買咩？天氣好。呀！夠錢買一個。哦，買咩啊？我而家喺個欄杆嗰度。我而家喺個欄杆嗰度要小心啲，如果唔係等陣間咧就跌咗部電話落水啊！跟住然後我冇晒啲片，咁就弊啦。唔夠清。買下第啲嘢好啊！過咗啦。幾個月前嘅事。我你夾咗過嚟已經。着火啊！其實應該要咁樣。歪咗喎。好靚啊！歪咗喎，風哥。哇！哦，帆船！哇！你睇呢隻叫就係要俾你個頭。佢得哇！好快！快喎！呢架空船嚟嘅。果然係空船喎，你講得啱啊！大家等一陣先。白天清小涼天聽到啲海浪嘅。雖然我哋未過完啫，但大家影片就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係，拜拜，係 ，yes。